學識至上，陳心怡、陳美詩。翻到嚟學識至上，陳美詩同埋陳心怡都好開心啦。今日可以請嚟呢一位咧好有經驗嘅專業攝影師咧 Steve So 喺度啦。因為咧就好快脆啦，3月咧就會。你人生裏面都第一次喎教人嗱，你幫啲 BB 好細個嘅咁嘅 studio 影都有試過啦。咁我哋都好想問下你嘅經驗嘅人㗎。但係咧即係真係開一個班專俾係咪爸爸媽咪嘅咧？定係即係我哋呢啲好中意好想影小朋友係咪都可以上呢一個堂㗎？都係適合㗎，當然可以啦，都可以係咪啊？其實如果學識影 BB 咧，咁而家其實好多人都當自己啲寵物係 BB 嘅，係喎。其實個一理通百理明嘅。嗯，如果你影寵物影得好咧，你影 BB 應該影得好。仲難啊，我覺得。即係你影 BB 捕捉嗰個 moment 可能都有幾秒，但係個寵物已經走咗去㗎啦喎，已經做咗第二樣。BB 會喊咯，寵物就。哦，咁啊係，咁啊係，即係可能有唔同嘅難度喺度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講開 BB 喺影樓影相，而家就好興啦。係啊，即係由咧我哋見到 BB 有好多唔同嘅造型，即係扮廚師、係啦，扮蜜蜂啊嗰啲咧，直至到咧即係可能咧又有啲朋友中意影啲家庭照啦，嗰啲喪曝光嗰啲相片啦。即係我自己個人就覺得，咦點解咁得意嘅？呢個曝光曝得咁犀利？咁然後咧又係另外一種風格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即係一直咧有唔同嘅演變啦。其實 Steve 都係影 BB 相嘅始祖嚟嘅喎，係啦，好早就影㗎咯喎。都可以同我哋講下呢個階段嘅經驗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其實我自己做呢行做咗20年，初初入行嘅時候影廣告嘅。係。咁我到到差唔多99年嘅時候咧，咁我有個朋友咧就係專係佢公司係專係同啲私家醫院影 BB 仔第一張相嘅。咁佢亦都係我攝影班嚟嘅學生嚟嘅。係。咁我同佢講，Steve，點解你唔試下影啲 BB 仔咧咁樣？咁我真係冇諗過喎咁樣。咁跟住我哋就合作咗起嚟啦。係。嗰時我哋啱啱開始咧，已經係火紅啦，好犀利。嗰時一日可以影到30-40個 BB 嘅。哇！都維持咗有2-3年咁耐。係好勁喎！即係一有呢樣嘢推出市場，就已經好大個渴求啦。因為市場冇。係。明白。咁當時你係影邊啲咧？即係就 BB 嘅造型大啲嗰啲 BB。初初我哋嘅概念係影100日嘅。係。後尾發覺咧，100日嘅 BB 係好難去鋪成佢，同埋好難喺好短嘅時間咧影好多唔同嘅款。咁後尾我哋演變咗係8個月，因為8個月咧坐喺度，好乖咁樣。咁同埋我哋咧就幫佢着咩衫都未識抗佢。快啲變到啲背景咧，我哋係其實喺影樓度氹跨個3000隻地方咧，全部都係背景嚟嘅。好似影婚紗相咁啊！喺嗰啲園林度，其實有由1點走過2點，2點走過3點，已經係3個景嚟㗎啦。同埋將所有嘅衫咧就頭先你講嗰啲造型咧，係將佢後面剪爛晒佢嘅。哦，一鋪即係鋪上去嗰因為 BB 啲衫咧一過頭笠咧，佢就喊㗎啦。哦，你會發覺有啲 BB 一除衫就喊嘅。呢啲真係經驗嚟㗎，冇諗過喎。即係穿手嘅就冇事，穿手即刻影，但係笠頭就有事。笠頭會有事，通常會掹毛嘅。係啊，我哋要揾一個助手，或者你自己要好手快咯。咁然之後就一落落嚟即刻影。我哋嗰時咧有一個造型咧係一個藍帽子 PPU 嘅造型嚟嘅。咁點樣令到佢好似覺得好似沙律咁樣咧？就係掹毛嗰下，揀啲 BB 掹好快，一掹嘅時候就好似沙律。哦，好犀利啊！即係呢啲小詭計，再加埋嗰個鋪設咧，唔怪得可以一日影廿個30個 BB 啦。咁我估你呢個潮流就發大咗啦。而家香港我諗啊，可能有幾十間影樓咧，都係影緊呢一種造型照啦。所以你而家就唔玩呢樣嘢啦。太多同埋太容易咯，其實係好容易嘅。明白。我諗而家好多 BB 嘅 studio 咧。佢哋應該以前係抱過 BB 嚟我哋 studio 度影過。哦，自己學咗啦，跟住桃李滿門之後咧，咁你又因為自己嘅興趣啦，同埋愛好啦，咁你亦都咧即係開始轉移唔同影 BB，即係 studio 裏邊，因為我哋咧話一開始見到 Steve 啲相片，好令人感動，因為嗰啲 BB 好細啊。係啊，細到咧係成日瞓覺嗰種咧，即係1個月內嘅 BB 嚟嘅。幾大啊嗰啲 BB？係14日大嘅。14日大啊！真係好細喎。學你話，可能爸爸未識抱佢喎。係啦，即係都會㗎。咁所以我哋其實我初初有呢個概念咧，其實係有一日無端端咁突然間諗起啊，點解？因為其實喺外國有個攝影師叫 Annie Geddes 好出名嘅。係。佢係一個紐西蘭嚟嘅女攝影師嚟嘅。咁佢專係影一啲14日大嘅。咁但係佢影嗰啲咧就係比較係好多電腦效果多嘅。咁但係其實喺美國有個攝影師叫 Tracy。佢影嗰啲係全部係one shot 嘅。一 shot 過嘅，冇電腦執嘅，冇執嘅。咁我其實係幾中意佢影嘅相咯。跟住慢慢咧就因為呢4年我轉型咗影 wedding，咁變咗有好多客佢自己問我喂，影唔影 BB 仔咁樣，
咁忽然間諗起，不如試下影14日大啊咁，因為之前大家建立咗信心咧，所以就佢會好放心俾我哋試影咯。呢個好緊要喎，因為即係我哋始終中國人傳統咧，又話要坐月啊，咁 B B 即係有陣時話搞滿月都變成而家成日話搞100日啦，因為唔想 B B 咁快脆就出嚟接觸細菌啊咁樣樣，即係要將佢帶去影樓，俾一個攝影師去影相。學阿 Steve 話齋，即係之間個信心真係要好大。屋企人會反對噶嘛？係啊，咁啊點樣突破到呢一個中國人嘅枷鎖，可以出嚟影相？我哋其實演變咗係去佢屋企影咯。哦，明白。都除咗係因為中國人大人嗰啲理念之外咧 ，Steve 自己都係即係親身接觸 B B 嘅時候，喺屋企影有佢個好處喎，即係你自己都察覺到一啲嘢喎。係啊，其實初生嘅 B B 咧，14日大嘅 B B 咧係極度敏感嘅。你唔好睇小佢哋。一團肉仔咁細，其實佢哋咧真係嗰種感覺咧係勁過我哋大人嘅。去到地方聞到嗰陣味，覺得唔同，佢已經喊嘅。係雖然成日話14日大 B B 成日瞓覺，但係其實佢喺屋企就係。咁我哋影14日大嘅 B B 咧，我亦都發覺有樣嘢好得意嘅，就係原來瞓着覺嘅 B B 咧會笑嘅。係啊，我見你好多相都係係啊，眯埋眼大笑㗎。係啊，咁原來我諗佢哋會發夢啦。啲得意嘅嘢咁會笑咯，咁所以我諗可能你以前影8個月大嘅咧，一日可以影40個咯，咁呢啲我諗你一日至多你可以影到1個嘅，因為好長時間。因為你見頭先我俾你睇嗰啲相，其實影咗1日噶啦。哇！但係如果喺屋企咧，你知香港朋友嗰啲屋企地方淺窄啦，雜物又多啦，係好困難咯。對於你哋影開 studio 嘅攝影師嚟講，背景係盡量簡化，黑色白色都得噶啦，咁同埋全部都係剝光豬。咁如果係屋企有好多窗嘅話咧，咁就容易啲影咯。多啲自然光。冇錯，多啲自然光。如果係冇嘅話咧，我哋都唔用閃光燈嘅。我哋會有一盞係叫 tungsten 嘅燈咧，係800火嘅，係令到成個環境都已經係光晒。哦，係都得，開盡晒屋企。或者如果屋企多燈嘅話，開晒佢咁樣，其實都夠光。都一樣得。雖然屋企啲光通常有時會比較黃啲，但係相機入邊咧都有一個叫做 white balance 嘅，你可以令到佢變翻白啲，或者藍啲，都係隨你點樣校。呢個其實數碼真係幫咗我哋好多。咁但係其實你頭先提到咧，即係要好簡化嘅背景啊，又或者 B B 通常咧拍14日嘅時候，你就唔會俾佢着衫啊，咁係本身你自己 Steve 影嘅風格啊，定係你覺得即係影落咁多，其實都真係咁樣先至係最表達到個感覺咧？最初其實我係美國攝影師 Chase 係啟發到我嘅，我睇到佢想啟發到我嘅，咁跟住自己慢慢去演變自己一套嘅理論咯。咁例如係 BB 仔咧，我哋影咧係多數係擺喺媽咪隻腳嗰度嘅，佢 pose 成佢咧唔係擺喺一個 bean bag 嗰度嘅。我哋發覺你一放低佢咧，佢就喊。佢就喊咯，又唔係自己張床。但係佢 feel 到係媽咪個大髀咧，佢又唔同嘅喎。咁同埋影數碼咧，如果個 moment 係對咗咧，其實略為有少少穿咗崩啊，嗰啲咧，其實你因為黑色白色背景，你唔係好困難去執咗佢咯，執咗都人哋睇唔出咯。咁又係喎，即係事前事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係啊，呢就係數碼相嘅好處啊。頭先我哋見到一張有媽媽嘅大髀喺度咧，媽媽着住嘅花花裙咧都執走咗，因為佢係黑色，都係黑色嘅裙嚟嘅。我哋通常都會叫你準備啲黑褲黑衫或者白衫白褲咁樣咯。即係所謂咧，其實影 B B 執相咧就唔係太有嘅一個叫做意義喺度，咁啊所謂就係顏色嘅點樣去執法啊，或者個感覺點去執法，但係反而呢啲即係所謂一啲嘅穿崩啊，或者令到嗰個畫面就更加乾淨啊，咁啊加多少少嘅感覺俾佢啊，呢啲執咧就好幫到嗰啲嘅相片啦。係啦，咁啊轉頭翻嚟再問下 Steve 啦，咁佢嘅課程裏邊呢，其實都有教一啲即係基礎嘅攝影技巧，係咪就係頭先講嗰啲咧，即係點樣捕捉嗰個光度啊，或者嗰啲 ISO 點樣教咧？仲有冇其他要提點下我哋咧？一陣間再傾啊！